食飽冇嘢做，行下最好噶啦。係啊，食飽最好周圍行下。喂，棟樓幾得意喎！呢棟樓你想睇啊？係啊，呢個業主我熟啊，帶你去睇啊。有得，梗係得啦。李家國真係無所不能㗎。哇，個大堂咁新淨嘅。係啊，業主買翻嚟嗰陣，成棟大廈包括 lift lobby 嘅位置全部都翻新過，所以你望下一入嚟已經係好靚啦。好有氣派喎，個大堂都。我算都有啲行家喺度。直頭睇到添啦，咁大個水牌，你唔好再扮斷蟹啦，你出得嚟賺錢鄭中基啫。呢度風水一定好好啊！我見都租晒啦。係啊，呢度出租率其實超過90%㗎，得翻啲零星3位咋。命你又算唔到㗎啦，不過咧，我覺得你仲有少少運仔，咁啱大單位，仲有呢一間可以俾你睇，跟我嚟啦。Let's go go go！哇，呢度裝修咁靚嘅，知唔知佢之前做咩㗎？我就唔係好估到啦，不過呢度啲裝修咁靚，做咩都得啦。咁你又啱喎！哇，呢個鳳凰展翅圖好有氣勢喎！捧獎嚟嘅鄉下佬，算到呢度財氣都好勁，因為呢度都好多水。梗係啦，成個來去水喺度啊！又來去水，又乒乓波台咁大嘅台，又咁靚嘅裝修，仲有咁大張 sofa 添。究竟呢度有幾大啊？其實呢個咧只不過係半層，但係單位呢度咧就有1190尺大概。咁同埋你算漏咗一樣嘢，呢度仲有個獨立冷氣㗎，係講緊每層都有一個獨立冷氣㗎。Marcus 帶你睇下呢一個工作室啦。喂，睇完。你冇走住啦，內涵嘅嘢你都係冇乜㗎啦。話俾你聽呢度有啲乜嘢好啦。嗱，呢度咧係獨立嘅廁所啦，仲有 WiFi 啦，仲包埋個獨立冷氣添，好啱一啲初創嘅年青人用㗎。誒，係喎，我見到有淋浴間喎。係啊，你睇下洗手間入邊仲有得沖涼添。話時話我都夠鐘沖涼，有冇沖涼？買咗㗎嘛你？Marcus 啊，雖然你沖緊涼，不如我講少少嘢俾你聽啦。其實業主買翻嚟嘅時候，16樓以上全部都改裝做一啲獨立工作室啦，好啱而家嘅市場需要，所以出租率係超過90%㗎。我啱啱算到啲嘢，呢度用嚟投資係1樓。咦 ，Sarah， 我想問呢度係咪每人有一個信箱㗎？其實就應該係每個單位有一個嘅，按人數就增加唔到㗎啦。咁啊方便啦，咁我啲情信就唔會寄失。喂 Marcus， 帶你睇埋呢個單位啊！哇，呢個單位都設備齊全喎，仲有埋家私添。係啊，不過話時話，頭先咧你就講呢度好適合投資，其實投資係需要啲乜嘢嘢咧？咁你都要最基本知道呢棟大廈嘅總面積啦、樓層高度啦、平均每層有幾多面積度啦，呢啲基本資料都要知道嘅。等我諗諗先。如果以呢度為例嘅話，以我所知就樓高24層，咁每層咧就2500幾尺，total 嘅總面積都差唔多成4萬尺㗎。係啊，仲有一樣嘢好緊要㗎，投資方面。我知係乜嘢。嗱，頭先你講嘅嘢係咪想講 location 咧？冇錯，有潛質，我可以考慮收你為入室弟子。哎，得啦，唔使啦，客氣客氣。嗱，呢度咧其實就喺銅鑼灣嘅核心商業區嚟嘅。銅鑼灣3個字都已經好值錢㗎咯喎。係啊，佢仲要做埋兩邊嘅24小時出入口，所以你話呢個物業係咪好好咧？嗱，有咩查詢關於呢棟大廈嘅話，都可以揾翻我哋利嘉閣。